OK 啦，呢個係之前嘅場次係贏咗嘅，不過有啲艱辛呢場，係啦。咁你可以參考下作呢啲難嘅玩法啦。係非常之難玩嘅，我覺得呢鋪。所以就畀你回放一次我點打啦。打10個死咗大概3次記得。唉，好難玩，真係難玩。唔知點解呢度卡下先，唔知點解。好難玩。4級我打得唔錯。對面要係仲係3級㗎，你睇到。我已經4級。呢度一陣間我爆發咗10㗎啦，不過唔係 first life。爭幾秒咋？直接逃走。呢度我思路就係咁樣啦。因為公孫嚟後期爆發太高啦，我哋要克制佢先。咁啊，清一清線啦，我哋。就返去照常拆嘢。真係好難玩，唔準明文其實我哋真係比較難打。隻妖唔知點解係低我哋1級嘅喎，非常之奇怪。好怪喎！妖唔知應該係低級我好多。我哋7級啦，完嘅。好啦，我哋又要見咗我走啦！呢啲情況，炸咗對面。公孫嚟就徹底炸咗喎，佢你睇到。不過你一陣間睇到後面，唔知點解佢爆咗起嚟，我哋睇下咩情況。大家注意一下小地圖啊！之後呢鋪係基本上我數一數二打過最難嘅一鋪，真係。我都上去上度支援，諗住可以收一收要人頭，不過佢已經有人畀咗。嗰個拆一拆嘅我都知啊，平時都唔拆嘅。隻妖你見到係爭我1級嘅，佢應該唔係好識玩。不過呢隻妖佢呢隻英雄有啲超標，不過唔知點解係我唔識玩。
比較古怪。非常難玩呢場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去斬一斬住。睇下，非常之 happy 咁樣走咗，根本唔怕，根本唔怕，根本唔怕對面。你見到公孫其實都唔係特別發到起嚟嘅，其實我幫咗後人好多㗎啦已經。你見到嘅，咁我而家係3殺嘅，係啊，全部都公孫嚟嘅啫。咁我就唔知點解喺度唔知搞乜事啫，唔知搞咩事講。OK， 哎呀，死咗！死咗，睇下谷方嘅真係頭先未點解睇過。趁咗少少時機睇下，把波斷箭，好啦，哇靚啊！好啦，復活啦，分返我個視角度啊！好啦，分返我個視角度，我係買咗冷卻鞋嘅，暗面戰斧即係我哋俗稱嘅黑切。OK， 哇，咁快出蒼穹嘅黑切。OK， 冇毛病，呢個出咗。不過應該出反甲，反甲就好容易撳，唔錯出咗暴甲今次。暴裂之甲，反日真係反傷之甲啊！難係好高爆發，不過係好脆皮啊！好脆皮嘅，公孫，我係唔敢打嘅。隻公孫係有啲驚我哋，少少驚，不過我哋因為佢都9級嘞，我都怕怕地。好啦，就藍 buff 查一查，唔怕佢哋，我哋而家要同佢爭一級嘅啫，佢唔怕。好啦，我哋開上。嗱，呢度啲唔知點解發緊乜事，要嗰隻嘅人搏到我哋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冇一波斷箭呢？咁應該就冇乜嘅。唔知下嗰陣真係有興趣追完緊佢爆完一波啦，冇毛病。經濟我哋唔知點解係而家係好領先嘛？你見到係啊，領先好多嘅經濟係，經濟係好領先嘅，見到係好領先嘅經濟，唔知點解突然掉咗好多經濟。我睇翻我哋個視角，咁我哋就繼續啦，經濟都唔錯嘅我哋。真係對面2700嘅，真對面2700嘅，係啊。OK 度就好似爆發咗一波團，又好似係我覺得。OK， 對面裝備其實對面隻公孫嚟有啲研究，佢個召喚師嘅人，即係佢係出狂波嘅咧，都係。嗱咁我咧諗住喺度開一波嘅，嗰波團戰走得太快，我覺得係。哇！就咁就死咗啦我哋，跟住之後又冇死過咯，好似就唔記得咗。不過係打得唔錯啊！你睇下，突然死咗咁多人，對面就掉咗一個打野，對面正咗嚟啦！你睇下經濟，
直接開持平咯。對面經濟開持平啦，越追越近睇下經濟，睇下炒塔之後直接已經逆風我哋，逆風咗我哋，逆風500蚊，好慘其實。本身打咗一個好好嘅形勢出嚟，你睇到。不過咁就其實咁樣其實好慘嘅，其實我哋本身炸爆咗對面公孫嚟，唔知點解打下打到咁樣，係最慘嚟嘅就係樣。其實我不停喺度走，你見到我都好驚其實。當下我啲裝備又唔係特別好，睇下隻公孫好想殺我哋，睇隻公孫係。隻公孫好想殺我哋嚇，你睇下隻公孫，唔知點解發咗起嚟，係。首先亦都加速咗下我嘅冷卻蟹嘅作用，冷卻蟹加速好多。我佢合成嘅時候係有神速之蟹。好啦，衝啦！我諗住呢度打波啊，又點解打唔過其實打波。我好想打波，不過我見到好似唔係好夠人，佢選擇走人算。係咯，咁我去刷後置啦，全馬騮，就係咁啦。如果你見到佢經濟其實好差嘅，本身打得好好，俾人完全其實係追翻上嚟，成日玩爛都遇到呢種情況，唔知點解。嗱，我哋一波就咁上啦，咁嘅嗱一上我就上啦，要上啦，唔係喎，呢波冇就冇上呢波，呢波一個人頭你唔到，彈機好有手法嘅，我打時我感覺到佢係識玩，咁我覺得呢隻彈機係有啲嘢，係好勁，難嘅好爆發嘅英雄嚟嘅啫，咪俾我跳冇兩發我哋，我都唔知點樣做。OK，唔錯啊，我覺得，唔錯，都打有啲耐呢鋪，呢鋪哦，好，OK，被動跳可以跌翻上嚟啦，我都唔拆嗰隻，嗱隻腰有被炸啦。你睇出邊嘅貂蟬係出金身嘅，見唔見到頭先出金身？金身嗰支棒就係叫輝月，即係我哋俗稱為嘅金身。OK， 我冇病嘅，絕對冇毛病嘅就係呢波。我諗住喺度等佢，點知等唔會走嚟喎，係啊，唔知點解又死喎，好搞笑，隻狂鐵好勁真係。我幫人已經擋咗傷害啦，擋住彈佢，幫佢成一成傷害。嗱，依波團嘅係爭啲死嘅，我同你講，依個團爭啲打衰係死嘅。對面狂鐵出宗師嘅，睇到啦，好嘅難出咗蒼紅啦。咁呢個乜星大門呢，就懟冧咗啦，要懟冧咗隻暴君。
咁所以咧就好有優勢，佢哋經濟而家越嚟越高我哋以前，睇下本身由我哋經濟3000嘅領先，直接係點啊？直接係幫佢領先2000幾，係有啲奇怪。呢一波我都係唔敢上嘅，因為一行埋去就食咗炸咁樣。嗰日要不停追住我打，嗱，佢唔先用大招，係啊，唔先用我大招，所以就冇死到啦。儲存咗備用先，我而家存咗備用。我出去清先啱㗎，即要都有少少手法嘅。我哋打得好保險嘅，你見到係。呢鋪仲有起碼6-7分鐘到。就係依波係打得好差，睇我操作啦，一定。依波係有爭啲畀 Ace 嘅，同你講。依波操作係有啲考量過嘅。嗯。唔係阻你打機，喂！俾條黃色嗰啲。O K。你白板個黃色嗰條。O K。O K。嗱，佢開個金身嘅大哥們，唔得嘅，過嚟一條。係喎，真係啊。頭先嗰波團係唔錯啊！頭先我拉個貂蟬過嚟，唔係要過嚟嘅，好似係嘛？殺到貂蟬，因為貂蟬開個金身，咁佢金身都唔知開做乜嘅，我睇唔明。一波我睇唔明。如果頭先個波輸咗，應該俾人 Ace 㗎啦。就好彩冇嘅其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係對冧公孫離讓住，對唔冧。嗱，佢翻去啦，坦嘅一個嘅人基本上秒殺佢，可能我。我就下號喺度打緊嘅，因為我打得下唔可以打嘅，因為唔知嘅不妙嗰啲。OK， 我哋爛嘅時錯咗要用大招嘅係，咁啊大招嘅時候都唔用，因為我哋係全位英雄啊，俾人稱為。所以比較容易。我哋經濟而家係落後4000㗎，見到㗎，聽人們。嗱 ，OK。嗱，係啊，我哋就操咗上嚟啦，今日落後3000幾，嗰度唔錯，2換4，非常好。依個我哋唔敢上嘅就係好多原因。有公孫啦，有打，咁又打到全係 Ace 嘅。而家係2換5。我見其實對面全部人死晒，所以我哋就點樣？就去爭取一波嘅。咁我覺得對面會有炸，我又有上啊咁解。當然唔怕啦，係咪嚟㗎？你出去野區啦，因為我揾出嚟啦，都唔需要點驚。你見到我哋經濟唔知點解突然彈翻上嚟喎，不過落後3000幾，經濟突然彈翻上嚟，得好依波因為嗱，經濟係越追越貼㗎啦，原來係，你見到㗎，你見到啊？而家持平經濟
高啦，反經濟啦，反咗啦，經濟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經濟有事情啦，我佢又高啦。又對面經濟又攻翻過嚟啦，一嚟又攻翻過嚟啦，就係咁得意嘅遊戲。我係天氣高對面少少咁跌對，爭200啊！係同你講，高對面200就領先翻，高500。咁我直接開龍啦，咁又係對面喺度守緊龍嘅時候，守緊啲主角嗰啲，直接開龍啦，怕咩啫？見到不停開龍，隻後衞都不停係幫我哋嘅，係啊，後衞就係好幫手咯。係啊，我啊斬咗條龍啊，係。咁我即刻經濟上翻嚟嘅，高翻1000，因為就斬咗條龍啊嘛。先個龍係龍王係起咗經濟喺度，邊個都龍王都贏嘅，就係呢個龍王，所以我就當時就你睇下夏侯不停喺前面擋傷，係啊幾勁夏侯。後衞根本就唔怕實，因為佢有龍王嘅高壓傷害嘛，根本唔怕。睇下。我同你講，佢真係唔怕，佢好勁啊，好欣賞佢啊！呢一波打得好好喎，我跳啦真係，搞掂，就係咁樣啦。我見到全部都搞掂啦，我就接點塔去。點塔？今日贏咗啦！好恐怖，爭啲輸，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多謝收睇今日嘅影片，拜拜。